最近有朋友同我講，佢話而家嘅老師咧就一啲都唔專業，但係我覺得又唔可以以偏概全嘅，因為事實上而家嘅教育制度同當年嘅教育制度同埋課程都唔一樣。我記得有一啲退咗休嘅老師曾經同我講過，佢話以前教書咧就係教書，同埋仲有佢哋只係備課一次咧就可以用好多年。但係今時今日已經唔同啦。第一，家長對老師嘅要求唔同咗，甚至乎係學校或者教育當局對老師嘅要求都唔同咗。而家嘅老師其實唔係只係單單教學，其實仲要做好多行政方面嘅工作。仲有為咗避免學校被殺校又或者收生不足，好多時咧佢哋仲要出去做一啲推廣嘅活動。有陣時咧，我仲會見到咧有啲老師咧，甚至乎可能喺村內去派傳單，又或者佢哋有啲乜嘢嘅活動咧，佢哋都去出去做一啲宣傳嘅工作。咁大家可以諗一諗啦，而家做老師係咪好似當年咁簡單咧？其實唔係，其實佢哋嘅工作量咧係比以前係更加繁重。無可否認，有部分老師咧只係當做老師係一份工作，但係好彩。我認識嘅老師咧，大多數都係關愛佢哋嘅學生嘅，只不過好多時係因為佢哋嘅工作量實在太重啦，所以先至未能夠係去顧及所有嘅學生。我知道好多家長都覺得，我將我仔女擺咗喺學校，咁應該就係老師嘅責任、學校嘅責任去教好佢哋嘅子女。但係大家有冇諗下咧？究竟小朋友一日裏邊有幾多時間係喺學校？幾多時間係喺屋企咧？如果做家長嘅只係將個責任擺晒喺學校，而自己係冇任何付出嘅，你點可以期望你嘅小朋友喺學業上同埋操行上都得到好嘅成績呢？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有問題嘅學生係出於有問題嘅家庭，而有問題嘅家庭係形於乜嘢？就形於有問題嘅家長。咁所以我希望咧，各位做家長嘅唔好將個責任擺晒喺學校度，自己都應該要付出你哋自己嘅時間，好好地咁去教養你哋嘅小朋友，好好地去關愛你哋嘅小朋友。只要大家俾多啲時間去關愛你哋嘅小朋友咧，你哋嘅小朋友就一定不論喺學業上或者喺品行上都會得到一個優異嘅成績嘅。同埋我哋身為父母嘅，亦都希望我哋嘅子女能夠喺一個開心、快樂同埋安全嘅環境底下成長，係咪啊？